食多個沙律。而家係去咗個薩莉亞咁嘅餐廳。大家睇到呢度係咪覺得都唔錯呢？個樣唔錯嘅就係其實食上去真係好麻麻咯，真係完全唔好食咯，又唔係叫難食，唔推薦。冇啊！我哋冇教你講嘢食。拜拜，拜拜。大。呢隻有頭髮嘅喎，好似有造型。阿妹你驚？好恐怖啊！啱啱俾鹿攻擊啊！嗰隻鹿咧，由我俾錢嗰刻，知道我攞咗嚿餅之後，就一直攞個角叉住我個屎忽。嚟啦嚟啦！攻擊啦攻擊啦！阿妹你係咪好驚啊？你哋係咁學地嘅。唔驚啊唔驚啊！過嚟鞠躬俾你食，鞠躬！哇，真係識鞠躬㗎！Oh yeah！鞠躬佬，哇！鹿 BB，Hello 鹿 BB， Hi。哦，個彩虹啊！Oh my god！失去攻擊力。或者佢自己斷嘅，有時會自己甩嘅。我知啊，因為佢就係嗰個姣婆兔嗰出戲嗰隻鹿咯。一落去佢已經中咗咯。阿妹，你喺隔離嘅？真係好靚。米奇老味環，好靚喎！啲日本個天都靚啲啊！真係啊？咩啊？阿妹食嗰個應該冇味。哇！冇味，阿妹唔好食。好好食㗎！今日嘢食嘅運氣都麻麻地，呢間都唔係好好食，冇乜特別咯，就係。不過公道啲咁講，呢個都 OK 嘅，至少佢有啲味先咯，同埋佢落料都落得足嘅。完。鮑魚蘋果批，冇咁似嘅，但係喺店入邊係真係好似咯。哇！熱到嘔。想講去到日本咧，真係勁中意食拉麵咯，即係呢個拉麵仲要佢係勁有蒜蓉味咯，哇超正！不過個口食完就會有啲臭咯，大家記住要啷下口，係真係食得好開心。我中意哥哥。係啊，嗰個廁所度。你嘅電話我俾咗阿妹，跟住阿妹就唔拎上去啦，所以我冇拎上嚟。Hello，係。
啲道門。喺廁所。你開門啦。心安姐姐嚟嘅喎。哥哥喺邊啊？行下底啊，係咪啊？做咩啊？我話你喺門嗰度喎。啲嘢啊妹。跟住閂嗰個廁所門，跟住等佢走之後去間房坐到佢上嚟，我喺條牆嗰度。我行過嚟啦。去啦。我落咗。收入再買咩啊？買薯片咯。出咗去啊，原來。哦，你揾到哥哥啦。小心啊，妹。我揾哥哥開心晒。我最見到哥哥兩個嚟，嗰啲喺邊啊？睇睇啦，妹。而家哥哥喺邊啊？唔係，我見到個蟹。你見到佢係就阿妹你去啊？啊？ baby 仔陪你去揾。又去揾啊？好攰噶喎，揾哥哥。係喎，哥哥鞋仲喺度喎。嚟啦！啊，哥哥，你終於出現翻啦！好攰喎，我哋揾你揾得。我喺個篋入邊。我哋個篋又嚟玩。揾嘢喎。我咪揾衣架，所以你啱啱見到我個衣架嗰陣。